今日行香港五峰啊，行30 K， 諗住行30 K， 睇下行唔行得晒啦。正常呢個位就去廁所，去完廁所斟水就喺呢個位呢個私家場入邊等嘅，係啦。跑到呢度轉過去，哦，呢個幾靚，係啦。呢個上次我哋好似跑過，係啦，轉過啦。上咗北拿山，再上小馬山。哇，好香啊！啲花，好香啊！轉到入嚟上車，大概仲有K 半，再上山。就上到北拿山啦，北拿山就可以係咁跑，係咁跑噶，跑去小馬山。今日算好啦，又舒服。早上仲凍凍地。尋晚落咗雨，鳳凰山嗰邊有人海，不過而家認唔到。去㗎啦！呢個邊係最靚嘅一段。好啦，上到嚟呢座娛樂無窮，見到個娛樂無窮呢個幾個字咧，轉過嚟左邊就一直行就得㗎啦。不過條路都之前試過路嘅，條路都唔係咁好跑咯。
特別係濕地更加難跑。係啊，好跣嘅呢條路。會好驚心啊！雖然我都已經盡量行快少少，但係好驚心。慢慢啦，好驚呢啲。今日試到啫。啲樹葉咧好跣啊！係啊，即行即行。我知啊，我見啲石冇咁跣咯。係啊。睇住啊！呢邊有小梯級，都係做緩衝嘅。小心啲啊！小心啲啊！咁勁嘅，跣落去嘅喎。啊，係啊！你跣落去 hold 得到就得㗎啦 ，hold 得到就唔會仆街，hold 唔到你就係啦，GG啦，用生命力硬接啦。慢慢啦，清邁都唔會點講咧，好少有呢種路咯。應該講香港真係好多唔同嘅地方。係啊，喺香港練定都啱嘅，又可以練大上大落，沙石地又可以練。係咪用生命硬接啊？OK 嘅，冇事，冇事，冇事。哎呀，嘿，慢慢啊，睇線啦。唉，擺到呢度就完啦。哇！有隻蝴蝶喎，係。好啦，落到嚟都係轉咗，見到呢條絲帶，一直行。隔離有個涼亭啊，冇打擾佢哋。跟住落返呢條路，就係咁跑係咁跑啊！都好似有5K 呢條路，定係4K 嘅，我記得。呢條路好撈好跑啊！黐線，跑到想嘔啊！呢條路。我哋見到呢個位咧，就準備好笑容啦。通常 cameraman 喺呢個位幫我哋手影相。你辛苦啊！唔好意思，唔好意思。係咁跑條金篤馳馬徑啊！我哋行到個分叉位，就喺樓梯上呢個位，樓梯上。呢度上蓮花公山嗰頭，再轉歸石去燒馬坑。
好新手。係啦，攞埋呢個窿。啱啊，呢度落去。可以咁講。都唔需要用繩啦。係啊。眼接。冇事嘅，對鞋出事啫。冇㗎。買多對鞋好過自己傷啊嘛。我金咯。咪係咯。金解決到個問題。呢邊都係烏嶺路，不過有少少密林。OK 喺個跑道。落到去就接住條小馬坑澗，係直上，上到最頂就得㗎啦，就到㗎啦。我哋出咗澗呢，呢度好多條路嘅，轉右邊，出咗澗跑多1K 左右就有 CP 啊，就到 CP 啦。哇，好得意啊！隻狗
Bobo restaurant 呢個係導 CP 啦。呢段都有一大段路跑。total 應該都要跑10K 嘅呢度5 peaks。我哋30K 上多2座山，上多3座山先完。21K 上2座山就完啦。依家上緊渣甸山，行咗11K 左右，攀升530。即係21K，仲有10K 就完啦。啊，好熱啊！今日快吹，落去飲可樂算啦。唔打卡啦。啊！終於落到嚟啦。我哋落去油站飲水。係時候落嚟飲汽水啦，好開心啊！真係，哇，太好啦！真係抵食啊！我哋經過個網球場，再過咗馬路，就係30K 嘅聶高順山啦。呢段聶高順山係都好好玩，亦都好斜，中間有條繩喺度，有條繩你拉嘅，但係最好唔好順啲繩咯，因為都唔知佢上面會唔會霉嘅。小心喎！呢個位都難行嘅。係啦，到呢個最難嗰個位啦，30K 就係要咁樣上聶高順山嘅，類似太 B 啲路咯。太 B 100K 同埋100 mile， 最後嗰2座都係咁斜。
我哋行到呢度有條引水道嘅，唔好過引水道，直行就得㗎啦。我哋。小心啊！哇！終於上到嚟啦！對面就係面具石啦。今日個景都 OK 嘅，算靚嘅，青天啦今日。呢段都似青山福地啊、九徑山啊嗰種路，原始咯，都有一線嘅啲沙石，就算之前落過雨嚟，琴日都落咗雨，都唔係好咬地咯。哎呀，呢個位好難唔用手喎，真係。熱啦，開始熱啦，依家。依家15K 左右，861攀升，total 1600，即係上咗一半，攀升咗一半。都差唔多15K 攀升一半都好均勻。最後呢座
大直路啦。嗰段路都係30K 嘅精華。哇！上咗去越高順山，即刻落返山啦，都閃閃地喎。跑山段路係咁跑，到咗山都係馬路啊，少少上斜，同埋多數都係落斜咯，落斜同埋平路為主咯。啱行咗條樓梯，就照返引水道，再跑過。total 應該都有4.5K， 呢條路都係勁多路跑。去啦，到咗越高順山後半段嘅精華段，見到呢個牌咧就轉入去啱㗎啦。你慢慢行冇事嘅，係跑咧就棘啦，好棘咁樣，即係唔知點樣落腳咁啊！捐地咁樣，又未去到捐嘅，即係要避嚟避去，有啲攰啊，避到。呢度都要捐地㗎，係啊，呢啲咯，呢度呢種路況你都好難跑得到啦，除非啲 elite 啊阿 Sir 級嗰啲，急步大係咯，急步咯。好難跑啊！呢啲路又鬆散又多石咧，啲高手咯，高手同埋呢種係咁跑，好打啲。主要係佢某部分嘅路咧，好似行緊沙灘咁啊，又發唔到力喎。哎呀！但係咧，之前咧西貢山呢度咯，好似有啲似濟州嘅路咯，都係行間咁嘅。呢度呢個位。
真係好鬆散，好難跑啊呢度。3+4。係啊。呢個位又係跑唔到嘅，你要耷低頭過去先得。喂，高手喎！我唔中意圈嘅，其實真係。你高啊嘛，你個人。我搞唔掂啊！圈真係搞唔掂。我要捐先得。哎呀，我哋行返上去係幾耐啊？睇下先。哦，唔使行好耐啫，行300，行250，即係攀升多140就到啦。好攰啊！好啦，上返暴力徑。上到頂就可以係咁捉返落去，都係斜路嚟嘅佢。啊！黐線㗎！啊！呢條路得好金啊！黐線！啊！終於可以返落去啦！又要返去，又落去飲汽水，搞唔掂啊！影到。好啦，落到嚟，個山友走咗啦，佢要返工啦佢。我行埋紫羅蘭山，返去終點我都差唔多，不過都應該要個半鐘左右呢段路。我哋沿住條引水道行就得㗎啦。係啦，過咗條橋仔，就一直上，
上到頂就完㗎啦。落返山就差唔多㗎啦。終於上到嚟啦，好攰啊！而家好多燕子低飛喎，唔知咩事咧。我諗住放航拍嘅上到嚟，不過依家都唔好啦，直接落去啦我。頭先上山爭啲抽筋，好攰嘅真係黐線。係時候返屋企食嘢啦，依家都肚餓啦。原來仲要上嘅呢度。呢個位同埋返終點個位都係要上嘅。你落幾多就係要上返幾多。上到頂，轉返右邊，接衛徑，接衛徑落返去就差唔多啦。應該仲有5K，仲有5、6K 左右就到終點啦。哇！呢個位好靚啊！不過比賽緊嗰陣就冇時間睇㗎啦，都係依家試路先，拍下片，睇下啲靚景啦。到啦，就到呢個傳說中嘅打卡位啦。衛徑呢條路真係好靚，不過衛徑其他路真係麻麻地，得頭段同尾段靚咯。衛徑嘅話。Hello。落至羅蘭山都要小心，因為佢好細級，好細級。你南級咧有，覺得大級喎，一步一步咧就覺得細級喎，好難拿捏啊！呢個速度。
哋轉左，好攰啊！呢條路又係都幾多路跑嘅呢條路，係咁煲嶺咯呢條。跑完條泥路，見到石屎路就係咁上山，咁就好快到咗終點嘅啦。唔上樓梯啦，唔上樓梯啦。好乸攰啊！上樓梯，哇！黐線啊！好攰啊！哇！估唔到會咁焗㗎喎，黐線！應該差唔多到啦，呢個位。哇！終於到靚水道啦，跑多大概2K 半就返到終點啦，好感動啊！哇！好攰啊今日，今日都出咗好多汗。我哋行去左邊上斜，一路沿住左邊行就得㗎喇。到時都有師帶帶住你上。行到條橋，我哋呢個位一直上，上多 K 半就到㗎喇，就到終點㗎喇。不過呢 K 半都好金，有冇1:1啊？呢 K 半睇下先，睇隻錶先。哦，冇。1:1.5左右啦。K 半，即係1K
基本有100攀升。哇！好攰，落幾多又要上返幾多，真係好攰呢條路，黐線嘅，又要上返咁多，哇！黐線。好彩今日唔算話好熱，係獵高上山嗰邊嗰段時間焗啫，依家咁當風，舒服好多。好感動啊！終於返到嚟啦，睇到啦。6個，差唔多6個半鐘，30.87 K， 1600攀升，好攰啊！依家先出藍天啦〜